如果諗緊究竟要唔要升級自己套模擬器 set up 嘅話，又或者我想直接攻頂嘅話，咁呢一條片咧就啱晒你啦。咁我哋今條片咧就會介紹一下 Moza 嘅 R21 Ultra 啦，同埋 M Booster 啦，都係一啲 Moza 入邊比較頂級嘅產品啦。咁仲有 CM2 佢嘅 Digital Monitor 啦，同埋佢嘅 HBP Handbrake 嘅。咁首先就要多謝翻2000分 support 呢一套產品俾我哋去做評測啦。咁如果你係諗緊要買，又或者我嚟緊諗住升級嘅，咁記得睇晒呢條片佢啦，因為呢條片咧會詳細咁分析唔同嘅 product 佢嘅優點同埋缺點。咁我哋事不宜遲，廢話唔多講啦，直接入去 Moza R21 Ultra。咁 R21 Ultra 咧，咁其實聽個名，其實你已經知道佢係一個21 Nm 嘅 wheelbase 嚟㗎啦。咁你睇翻佢同系列嘅產品，即係 R3、R5、R9、R12、R16。咁嗰啲咧，其實佢對應翻個數字咧，就係講緊佢嘅 Nm 啦。咁比較入門嘅玩家咧，可能就對 R3、R5、R9咧就比較熟悉啦。咁 R12啊、R16呢啲就比較中階少少㗎啦。而去到再頂級少少嘅 Moza 頂級系列咧，就係 R21 Ultra 同 R25 Ultra 啦。咁相對 R21 同 R25 Ultra 咧，就比較少人講。咁所以我今條片咧，就喺專業角度度分析一下，究竟呢啲台盤、呢啲基座啦，對我哋嚟講係有咩睇法嘅咧？嗱，最基本嘅一樣嘢啦。咁大家成日都以為買大力咧，就基本上要用盡佢嘅。其實呢樣嘢係一個好錯誤嘅知識嚟。咁大多數人其實買一個高啲嘅 Nm， 譬如我而家買30 Nm 嘅 wheelbase 啦，咁其實係唔需要開足30 Nm 嚟揸晒成場車嘅。咁你只要即係用腦諗一下，你都知道噶啦。其實好基本上冇車啦，係 keep 住長時間係會用到咁大嘅扭力去揸嘅。咁你會問啦，喂，咁既然都冇車係會 keep 住咁大力嘅話，咁點解我仲要買咁大力咧？咁呢樣嘢咧就要問翻你平時揸車嘅情況啦。你平時揸嘅時候咧，會唔會成日遇到 clipping 呢個狀態咧？如果有，而且經常出現嘅話，咁即係代表你嘅力回饋已經 set 太大力啦。咁你嘅 in game 入邊校翻低佢少少，但係你會話啦，校得低咗嘅話，咁咪真係細力咗咯 overall。咁冇力嘅時候，咁點算啊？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就話俾你聽，細扭力嘅大盤基座咧，其實就好難去做到一啲好 details 嘅 feedback 俾你。如果你想要 details 嘅話，你就要較細力佢，咁先唔會出現 clipping 啦。唔出現 clipping嘅話，你會覺得佢太細力喎，咁就變一個惡性循環啦。你較細力佢好 details，但我嫌佢唔夠大力，較翻大力佢又冇晒 details。咁所以咧，大扭力嘅 wheelbase 咧就出現去應付呢個情況啦。簡單嚟講就係你用21 Nm 嘅 wheelbase 啦，即使你較到得翻30% 都好，佢其實都係俾到6 Nm 嚟嘅。咁所以當你遇到 clipping 嘅時候，將你嘅 in-game force feedback 調低，去到一個唔會出現 clipping 嘅狀況啦。咁之後你再用一個高扭力嘅大盤基座嘅話，咁就唔會出現一啲情況，就係我較細咗 in-game 嘅設定啦，但係我覺得唔夠力呢樣嘢啦，因為你個 wheelbase 即使較低咗，你都仲有6 Nm 啊嘛。咁當然啦，呢個只係一個例子啦，就唔一定係6 Nm 嘅。其次咧，如果你想追求一個好穩定輸出一個力回饋俾你嘅基座嘅話咧，咁其實 R21 Ultra 相對於 R16、R12、R9咧係比較穩定嘅。咁其實網上已經有人做過測試啦 ，R21 啊，比起一啲 R16、R12、R9、R3、R5呢啲軚盤咧，咁相對 performance 咧就比較穩定嘅。咁除咗佢就咁基本上已經好穩定之外咧，咁其實佢高溫情況下咧，相對嗰個 performance 咧都係比較穩定嘅。咁除此之外啦 ，R21 Ultra 裏邊嘅 motor 啊 chips 咧，其實用料都靚啲嘅，咁所以咧佢就提供到更加穩定嘅 feedback 俾你。即使喺高溫嘅情況之下啦，咁相信平時大家玩開都試過噶啦，長時間玩嘅時候，你摸一摸個 wheelbase，其實你會摸到暖啦，甚至辣手啦。咁其實有啲人都 feel 到啦，越熱就越容易跌鑊嘅 wheelbase， 俾到你 details 就越模糊，越唔夠 stable。咁 R21 Ultra 正正就係喺高溫度嘅情況下，都可以做到好 stable 嘅表現，咁呢樣嘢就係佢優勝之處。仲有啊，佢叫得做 Moza，其實佢就係一個性價比嘅代表。佢用6000幾蚊，你相比起其他 brand，如果你要做到21 Nm 嘅話，基本上呢個價錢係冇可能㗎。咁所以其實個性價比嚟講，你用6000零蚊，你就可以買到一個21 Nm 甚至旗艦級嘅 wheelbase嚟講，你價錢上係非常之抵啦，甚至冇一個 brand， 基本上你揾唔到其他個 brand 係可以做到呢個價錢買到呢一個扭力嘅 wheelbase 嘅。同埋啊 ，R21 Ultra 咧，咁佢就相比起之前 R12、R9呢一啲軚盤咧，可能有啲人就會 feel 到有啲 carbon 嘅感覺啦，扭落去會有啲一格格嘅感覺，同埋佢 feedback 俾你咧都係唔夠 smooth 嘅。而 R21 就已經改善咗呢樣嘢啦，你用落去基本上唔會 feel 到有任何嘅 carbon 感。
相信係因為摩打用靚咗啦，咁就少咗呢啲卡頓感嘅出現啦。咁呢樣嘢其實如果你一揸落去，你 feel 到呢樣嘢其實係好出咗隻 game 嘅，所以呢樣嘢佢改善咗 smooth 咗好多成件事，就令到呢個擬真度咧就再提高多啲啦。同埋啊，你見到佢 wheelbase 嘅後邊咧，其實你會見到佢有兩條 LED 燈帶啦。咁嗰兩條 LED 燈帶話真其實冇乜用啦，但係咧其實你係可以用佢嚟睇到你嘅 TC 啊 ABS 咁樣啦。咁有時你可能 TC 着咗，跟住佢會喺度斬啦。咁呢啲其實對你平時揸車嘅反應咧都係比較好嘅。咁你可以實際地知道哦，原來而家着咗 TC。咁樣可以有個快啲嘅反應啊，相比其他人。而 Moza 嘅生態圈咧，其實佢都幾屈機嘅，軚盤就非常之多啦，多到你揀唔晒啦。同埋佢有咩水撥啊，有 mon 啊，有唔同嘅產品支援佢嘅 wheelbase 嘅。咁所以咧，你揀得 Moza 嘅話，佢嘅生態圈都係非常之完善嘅。仲有最後最重要一樣嘢啦，你個 wheelbase 其實好唔好 feel 咧，好大程度上咧，其實都關佢嘅 software 事嘅。咁佢其實而家嘅 software 已經係非常之完善啦，製造得咁佢有好多參數可以俾你調校啦。相比起其他 brand 嚟講咧 ，Moza 佢自己嘅 software 冇太多罐頭或者 filter 啦，叫做塞咗落去佢哋嘅wheelbase 度嘅。咁所以咧，佢嘅感覺咧其實就比較原汁原味啦。隻 game 俾咩你就有啲咩啦，唔會話某一樣參數特別 sharp，某一樣參數特別差咁樣嘅。如果你自己識 set 嘅話咧，咁 Moza R21 Ultra 就非常之適合你啦，因為佢有好多唔同嘅參數去俾你調校啦。咁你慢慢校下咧，就會校到一個啱你、適合你用嘅 wheelbase 啦。如果要講個缺點嘅話咧，咁就係佢 R21 Ultra 咧，其實相比起 R16、R12呢啲啦，咁提高咗好多嘅，即係提高咗幾個嘅 Newton meter 啦。咁但係咧，佢一啲好 detail 嘅 feedback 上面咧，就冇一個好明顯嘅分別啦。例如咧，就係 oversteer 嘅時候唔夠 sharp 呢樣嘢。但係除咗 oversteer 之外咧，咁其實佢其他 detail set 都唔錯嘅。咁所以以佢呢個價位嚟講咧，其實佢都仲係好屈機嘅。咁講完 R21 Ultra 啦，就講下 M Booster 啦。咁 M Booster 真係一個 active pedal 嚟講咧，咁市面上其實得兩個牌子有做嘅啫。第一就係 Moza 啦，第二就係 Simucube 啦。咁 Simucube 賣緊嘅 active pedal 咧，講緊就2萬幾蚊。咁 Moza 嘅 M Booster 咧就賣緊5699蚊。咁相比起第二個即係佢嘅競爭對手嚟講咧，就平咗4倍嘅差唔多。咁都係嗰句啦，有得 Moza 呢個名喺度，基本上都可以話係性價比嘅啦。而我哋咧就差唔多用咗呢個 pedal 成年啦。咁我哋就會分為講一講佢作為 brake 嘅時候，同埋佢作為記憶子嘅時候嘅感覺啦。咁首先 brake 嘅時候啦，咁佢作為 brake 嚟講咧，咁佢最基本啦就有得校唔同嘅行程啦、唔同嘅重量啦，甚至起始嘅角度啦，同埋圓嘅位置啦，都係有得校嘅呢啲嘢。咁但係你作為一個 active pedal 咧，最緊要就係有嗰個 feel 彈出嚟。咁如果要喺個 brake 度揾 feel咧，其實咧都淨係得 ABS 嘅啫。咁 M Booster 啦，喺 ABS trigger 嘅 timing 嚟講咧，其實做得非常之準啦。咁基本上咧，佢同 in game 入邊啦，着 ABS 嘅時候俾你反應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噶啦。仲有啦，因為佢有得校行程嘅長短嘅關係啦，咁所以咧，你基本上係可以校到佢係一個 airframe 嘅 brake 啦，去到一個 GT3 嘅 brake 啦。基本上你就咁 save 咗 profile，想轉就隨時轉得嘅。咁呢樣嘢咧就係 active pedal 嘅方便之處啦。我而家想揸街車就轉做街車 setting，我想揸 Formula 就轉做 Formula setting，我想轉做 GT 車型嘅就轉到 GT 車型嗰度。咁所以咧就唔需要話哦，我而家揸呢架車我要夾硬啲，我就要走出去扭油膠或者換條彈弓啦。咁呢樣嘢就係 active pedal 優勝之處啦。對於懶唔想換膠嘅人嚟講咧，咁其實即使對我嚟講都好啦，我自己係唔會特登為咗呢架車而調校我嘅 brake 嘅硬度嘅。咁如果係 active pedal 嘅話咧，咁就唔同講法啦。因為譬如我而家揸緊Formula 啦，我當揸 F4，咁佢 brake 可能講緊百幾 kg 嘅。咁我一陣間要可能揸街車，我要漂移嘅話，咁我又可以調翻落去輕啲，似翻個街車嘅感覺。咁有時你揸街車，你 heel and toe 你又冇辦法用一個 Formula 嘅重量去做 heel toe 噶嘛。咁呢樣嘢就非常之適合一啲平時會玩唔同 category 車型嘅人啦。咁所以 active pedal 買呢個價錢，其實佢係有佢屈機嘅位置嘅。咁佢就一個 pedal 可以頂你3-4個 pedal 咁樣。咁所以咧，佢喺腳踏嚟講，佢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如果會揸唔同車型嘅朋友仔咧，就可以考慮下呢一款腳踏啦。去到極力子方面啦。咁如果用佢嚟做一個極力子咧，其實可以調校嘅位置都非常之多啦。咁我自己咧就唔太中意佢嘅 engine vibration 啦，咁所以咧我就熄咗 engine vibration 呢樣嘢佢啦。咁因為真車其實就唔
太會 feel 到 engine vibration， 更加多嘅係車架傳嚟嘅 engine vibration。咁用得嘅子其實你都係想追佢個 bike point 嘅感覺啦。咁佢個 bike point 有一較高，有一較低。咁你如果想揸貨車，可能咪 set 高啲嘅bike point 咯，咁吊得高啲咧隻腳就要。咁如果你話我揸緊可能係一啲普通街車嘅，你就可以 set 佢低翻少少啦。咁佢都可以較唔同嘅強度、唔同嘅震動頻率，咁佢就可以模擬翻你極子磨合嘅時候嗰種感覺啦。你想佢係好 smooth 咁樣磨合啊，定還是你想佢係突然間你一縮到去某個位就突然間 B 咁喺度震咧？咁呢樣嘢係你自己可以教到嘅。咁你每個車有唔同嘅 setting 都得嘅，save 翻做 profile， 逐架車換，絕對可以。而且佢都可以教極子嘅一條 curve 啦，可以做一個線性極子啦，可以做一個兩段式極子啦。任你教嘅，咁所以咧，佢絕對係可以模擬翻你自己架車嘅力子嘅感覺嘅。咁所以我自己會覺得佢作為極力子係非常之出色嘅，相比起做 brake 嘅話。咁當然啦，如果有錢嘅話，我兩隻都買晒啦，係咪先？唯一一個位有啲唔好嘅位置咧，就係佢如果做一個極力子，你想要 clutch kick，即係一腳踢落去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有啲阻力嘅。咁呢樣嘢咧就相比起平時嘅極力子咧就差咁少少啦。但係如果你係追求真實揸街車嗰種感覺咧，呢一個攞嚟做極力子，話俾你聽係絕對合適你。而去到佢嘅 CM2啦，數碼儀錶啦，咁佢其實咧就行翻 Moza 自己嘅 software 啦，咁佢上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dashboard 去俾你揀啊。咁佢自己嘅 library 都好多啦，咁再加上你仲可以上網啦，去翻佢自己官網啦，咁仲有 community 啦，咁大家就會 upload 自己嘅可能自己 design 咗嘅一啲 file 上去啦，咁你就可以轉一啲唔同嘅 dash 啦，適合翻你嘅車啦。我揸麥拿倫嘅時候，我可以轉做麥拿倫；我揸 Benz 嘅時候，我轉做 Benz；我揸 U7 嘅時候，可以開地圖，可以開 speedometer， 完全係就翻你自己個人需要嘅嘢咧，去轉翻你自己嘅 profile 啦。咁仲有咧就係佢上邊同埋側邊兩邊咧都係有排燈嘅，咁佢就可以模擬翻你 RPM 啦，你平時爆轉嘅時候會着燈啦，仲有啦 TC 啦、ABS 啦同埋 Speedometer 嘅時候咧都會閃嘅。再加上咧佢係 touch mon 嘅，咁你想隨時換 mon 就撥走佢就得噶啦。咁有啲 dashboard 係左右可以撥唔同 version 啦，有啲就如果你想轉第二個 dashboard 就上下撥咗佢啦，咁就唔使你每次要換 dashboard 嘅時候咧，你都走翻入去個 software 度讀翻佢出嚟啦，咁就非常之方便啦呢樣嘢。而且佢 quality 上都係非常之高啦。其實佢同其他一啲大 brand 嘅dashboard 嚟講咧，佢做到嘅嘢其實同人哋係基本上一樣嘅，冇話多冇話少咁樣。咁所以佢呢個價錢嚟講都係嗰句有 Moza 真係代表性價比嘅出現啦。同埋佢安裝嚟講咧，其實佢都有條高條低啦，咁所以就可以適合翻你用唔同軚盤啦，同埋你嘅視覺啦，你可以點樣喐隻 mon 咧，唔會俾個軚盤遮到呢樣嘢。咁其實呢樣嘢就非常之用心啦，即係我點樣坐都好，我 driving position 係點樣都好咧，我只要校翻高低咧，就唔會因為軚盤或者因為其他嘢擋住我隻 mon 啦。都係嗰句啦，如果要講一個壞處嘅話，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唔可以用 SIM hub，就冇辦法同 SIM hub 嗰邊嘅 dashboard 連動啦。咁不過佢自己 community 都夠大啦，同埋佢有一個 design 啊，咁呢樣嘢就可以自己去畫一個你自己想要嘅嘢啦。咁只要你嘅創意力夠嘅話咧，咁你想做咩樣咧，你自己都可以 design 到啦。去到最後咧，就係佢嘅 HBP handbrake 啦。咁佢呢個 handbrake 咧，其實就係彈弓 handbrake 嚟嘅。咁 handbrake 用彈弓有咩好處咧？就係比較耐用啦。始終橡膠係一個消耗品，拉得耐咧係會鬆啦，同埋會爛嘅。咁所以咧，彈弓就唔需要去保養啦。而佢原廠咧，其實已經有兩條彈弓啦，一條黃色，一條藍色啦。咁黃色嘅腍啲啦，藍色嘅硬啲嘅，咁佢俾你校翻唔同嘅硬度啦，同埋佢喺設計方面其實佢都係非常之用心啦，做咗好多唔同角度嘅調校俾你啦。即使你將支 handbrake 點樣裝都好咧，都總有一個角度啱你用嘅。而且啊，你仲可以將佢嗰支嘢打橫放，好似我哋咁樣模擬翻真車冇改裝 handbrake 嘅話個樣啦，而唔係一啲 hydraulic handbrake 嘅感覺啦。而且佢嘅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啦，630蚊，我諗冇第二個 handbrake 可以比得過佢噶啦。同埋佢嘅用料都係非常之靚啦，咁佢就用一個叫做 aerospace grade 嘅 aluminium 啦，咁你摸落去你都 feel 到其實佢嗰個感覺係比較高質啦。呢啲感覺多數都係一啲比較 premium 嘅 brand 或者 premium 嘅產品你先會摸到嘅。咁要彈嘅話咧，就係佢兩條彈弓嘅硬度咧，其實唔係差得好多嘅。咁所以咧，如果真係可以啊，你問我
就可以整硬少少硬啲嗰條人工啦。咁以上咧就介紹咗4款唔同 Moza 系列嘅產品啦。我自己就覺得呢個牌子性價比就毋庸置疑噶啦，喺咁平嘅價錢，你想追求 quality， 佢都係做到嘅。甚至佢出埋 Active Pedal， 相信對於一啲入門玩家嚟講，如果佢唔出嘅話，可能一直都唔會捨得抌嗰個錢去買一啲頂級嘅 Active Pedal。咁所以如果你係 budget 有限啦，但係又想體驗 Active Pedal， 又或者用一啲唔錯 feedback 嘅軚盤嘅話咧，咁 Moza 絕對可以幫到你。不過喺度講翻聲對唔住先，太耐冇出片啦，唔好意思，真係太多嘢做。嚟緊會出翻多好多片，咁記得訂閱我哋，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撳埋鐘仔，咁就第一時間收到我嘅信息，好快就會有新片出嚟。咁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下條片見。